Marsha 原子慧近年專注舞台劇發展，由佢做老闆投資嘅舞台劇就會喺9月上演。不過呢個劇就有別於一般嘅舞台劇，可以俾觀眾一邊食飯一邊欣賞，喺香港比較少見㗎。而 Marsha 今次仲特登邀請咗得到佢初吻嘅同學專程喺紐約翻嚟做男主角添。點解會有呢個構思呢？其實我好耐之前就好想做一個 cabaret show，因為我覺得 cabaret show 同舞台劇有少少唔同，就係你會覺得嗰個感覺係好intimate， 係啊，同啲觀眾可以 reaction。我個男主角係我個好朋友喺 New York 嘅，咁我哋其實好細個嘅時候喺 New York 讀書嘅時候就即係佢係我個 first kiss， 其實拍拖都冇，即係佢真係喺我嘅 first kiss。不過嗰個 first kiss 就係喺舞台上面。其實 Marsha 呢日係出席一個藝術設計展，講開設計，當然唔少得時裝設計師鄧達智啦。最近寇鴻平嘅丈夫梁庭昌涉嫌捲入風化案，身為 Isabella 好朋友嘅 William 就表示唔想打擾佢哋一家人，不過都有 send 短信問候。而喺 William 嘅眼中，梁庭昌亦都係一個好有風度嘅男士。其實都係一個好斯文、一個好有禮貌嘅一個男人咯。即係我唔覺得佢後擒嘅人嚟嘅咯，係一個即係我哋印象中佢都係一個好愛嘅老婆啦，亦都好勤力工作啦，咁亦都其實好有禮貌嘅一個人。另外同場嘅歐陽妙芝雖然已經退出模特兒界，專心湊2個仔仔，不過身為大師姐嘅佢都有留意近期嘅靚模風波㗎。其實佢哋都係一個職業咯，咁我諗佢哋嚟得太容易，可能有啲會唔係好分真誠，即係其實我自己會覺得佢哋真正即係今日而家有嘅名氣啦。其實如果係呢行名氣都好緊要做嘢，以前我哋都對我哋好大嘅幫助。咁如果你真係即係正正經經喺呢行立足咧，其實都希望佢哋揾翻自己真真正正嘅路線。因為我其實覺得好混淆，我其實都唔係好認得佢哋邊個打邊個，因為每一日就係一睇報紙咧就係咩級咩級咩級咁樣咧。係咁希望佢哋珍惜翻自己，愛惜翻自己。